Hello，大家好。咁咧，今日咧而家就會教大家加個 G 字啦。咁個 G 字咧，你其實睇下咧，我覺得佢嘅成形唔係咁好嘅，因為其實佢好似個 C 字咁嘅，因為冇辦法，佢始終都係一條橡筋嘛，咁佢會軟嘅。咁你擺喺個台面度咧，就會靚好多嘅。咁啊，呢個 G 字都幾好玩㗎，因為都有啲唔同嘅嘢。咁好啦，一齊睇下點樣做啦。咁好啦，咁首先我哋咧就做咗 G 字咧呢一個打橫嘅呢一條線，咁我哋點樣做呢個呢？咁我哋呢就需要個編織架啦，咁都係一樣啦，就要拍齊啦吓，即係咁樣拍齊嘅。咁呢亦都係一樣啦，我哋喺呢一度尖嘴向上擺橡筋，咁我哋就擺4行吓，4行。4，咁我哋就擺咗4行先啦。咁跟住然後呢，我哋就要擺嗰個呢一個圓形嘅位置咯。咁呢一個圓形嘅位置，我哋要擺幾多？我哋要擺17行。咁即係話呢，我哋呢就要全個編織架一排擺晒之外呢，我哋仲要擺多5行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開始擺啦。因為由個編織架呢，由頭去到尾嘅話呢，就有13個柱位，咁你就可以擺到12行嘅。咁好啦，咁而家話咁快呢，我哋呢就已經呢將呢一行呢，我哋擺晒㗎啦。咁即係呢度已經擺咗12個啦，係咪？咁跟住然後呢，我哋呢擺多呢5個呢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咧就已經擺好晒，即係所有要織嘅橡筋㗎啦。咁我哋首先將佢調翻轉先。咁我哋咧喺呢一排，即係第一個打橫個 G 字打橫嗰度咧，我哋就擺咗 cap band 先。咁我 cap band 咧就同之前一樣啦，我哋都係擺咗佢落去之後咧，就係去翹2個圈下，1個圈，2個圈。OK， 咁就搞掂噶啦。好啦，咁跟住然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開始織啦。咁首先我哋都係啦吓，抄底。好啦，咁呢個咧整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好似平時收尾咁咯喎，因為咧呢個咧我哋唔會擺落去第2度做 cap band 嘅，因為佢係中間突咗出嚟噶嘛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就將佢收尾先，我哋攝咗條橡筋落去啦，將後邊嗰個咧扣咧勾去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後邊嗰個啦勾去前面嗰個窿，跟住我哋就將佢打裂。咁跟住然後我哋呢一條咧就完成掹好出嚟先。咁掹好咗出嚟之後咧，其實咧我哋就要將佢咧收翻個靚靚地，變咗一條係好似一條冇瑕疵嘅嘢先吓。你就將佢收翻好。好啦，咁咧其實而家我已經將佢收好咗噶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就係一條好完美一條打直嘅嘢啦。咁好啦，咁跟住然後我哋做咩咧？咁因為呢度有4格噶嘛，1、2、3、4米。我哋喺呢度中間呢度咧，我哋咧就穿過去。我哋中間我穿過去先吓。咁我哋穿過去做咩咧？個目的就係為咗我哋要咧穿一條橡筋過嚟，咁樣見到嘛？咁樣圈實佢。咁跟住然後呢一條橡筋咧就犀利啦。我哋咧就要擺佢喺呢一度，我哋就做個 cap band。咁樣咧 OK， 咁我哋就擺好咗噶啦。咁織完咗出嚟嘅時候，你就會見到呢度有一條打橫咯，個 G 字嗰度。
咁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就可以織噶啦。咁樣啦，咁跟住然後我哋都係咁樣一路織去前邊啦。好，咁織完呢一度嘅時候，我哋就將佢成條拎起，成條拎起之後，我哋都係要掹掹佢，等佢即係直翻啲先啊！即係將佢咁樣掹直佢先，咁令到佢成條係變翻一個即係直嘅先啊！唔好扭馬住菜咁樣。咁跟住然後我哋就將呢一度咧，我哋笠翻去前邊，就好似嗰陣時織個 C 字咁樣，執翻去前邊。跟住然後我哋就將佢擺翻落去呢度啦，就好似一個 cap band 咁啦。都係掹翻直佢啦，因為其實我哋都係打直噶嘛。跟住然後我哋咧就由頭織到落尾，咁就完成啦。咁樣咧織好啦，咁跟住然後我哋就係將一度穿過晒所有橡筋啦。咁跟住然後我哋咧穿過咗所有橡筋之後，我哋就勾翻一條啦，咁樣勾去向咗中間先。跟住然後向中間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後邊嗰條就掹上前面嗰個，同佢打個結。咁跟住然後我哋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跟住然後出到嚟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一個唔知 T 唔 T I 唔 I 嘅嘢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當然都話啦，我哋要俾少少耐性咧，將佢屈。咁你排喺度台度屈嘅話咧，就係會易好多嘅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因為你可以見到個形狀出咗嚟嘅。咁又係啦，喺一個你要將佢打即係將佢要轉彎嘅地方咧，喺嗰個地方咧，你就特別去將佢掹行少少，咁樣咧，跟住個橡筋咧，亦都係佢自己亦都會係跟翻你個弧位咧，佢就會跟翻去轉噶啦。咁樣啦，即係好似呢一個咁樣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 G 字咧就做好咗噶咯喎。咁你可以睇翻啦，嗱，咁啊唔同嘅 G 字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日嘅 G 字嘅分享啦。咁好快就會 H 噶啦，拜拜。